何初三俾肥七綁架咗，幫我排查所有可以查到肥七嘅地頭，就算反轉成個港城，都要同我挖佢出嚟。夏洛一，你係蕭琪彤嘅大佬嚟㗎，你出咗事，蕭琪彤點算啊？我唔可以再殺開佢。今晚夏六一同肥七會有一場惡戰，佢哋鷸蚌相爭，你就漁翁得利。咩惡戰？何初三同所有嘢有咩關係？謝 Sir 好犀利啊！咁快就收到風啦！何初三係夏六一嘅情人啊！情人，你知唔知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我同你嘅呢種關係，就係你哋嘅新生。活着就是